哇！你睇今日天氣幾好，又係朱明哥帶大家嚟睇靚屋嘅時候啦。今日就過到嚟94134睇一間完全全新上市嘅獨立屋。嗱，呢度係車房，好，跟我上嚟樓上睇下。哇！你睇下一入嚟，你睇下呢個客廳一辣窗，對住個大街，幾大幾光猛幾闊落。嗱，呢個火爐咧仲留翻俾你啊！嗱，客廳過嚟咧就係飯廳啦，飯廳過去嗰邊咧就係廚房啦。先嚟睇下你房間先。嗱，呢度咧樓上咧就2房1廁。嗱，睇下洗手間先啊！哇！你睇下洗手間幾光猛幾闊落，有 skyline 噶嘛，裝修好，拎包入住係冇問題嘅。嗱，先嚟睇下第一間房先。嗱，佢依間房夠晒大啦。有自己嘅入牆衣櫃，嗱，佢哋每間房咧都對住個 backyard 嘅 backyard 同你整好埋啦，拎包入住就得噶啦。好，過嚟睇下第二間房間先。呢間房間一樣有咁大個窗，一樣係對住個 backyard， 一樣有自己嘅入牆衣櫃。好，跟我落嚟樓下睇下。嗱，飯廳過嚟呢度咧就係個廚房啦。嗱，過嚟睇下個廚房先。嗱，呢隻門咧直接落去樓下噶。嗱，呢個廚房都同你整好晒，拎包入住冇問題啊。嗱，有 skyline 噶，幾光猛。嗱，呢度咧有個窗咧就對住啱啱正門入嚟嗰度嘅。嗱，廚房同你整好埋啦。好，跟我落嚟樓下睇下先。哇！你睇下樓下落嚟幾大個空間。嗱，呢度咧就係樓梯底啦。嗱，呢度咧仲可以利用嚟做儲物嘅空間。嗱，呢個位置都有窗噶。呢度樓下咧又夠高，有無限發展空間。嗱，呢度係車房，直接話入嚟啊。呢度你睇個 parking 幾大，泊2部車係冇問題嘅。嗱，呢度咧仲有一個好大嘅空間。嗱，我係最中意呢啲屋啦。點解咧？有窗啊嘛，對住個 backyard 嚇，絕對有發展空間啊。好，出嚟 backyard 睇埋。哇！你話backyard同你整好埋啊，係咪好靚咧？呢度咧就係房谷區，交通方便，停車方便。記住買屋一定要揾朱明哥啊！